我就係想講翻句故事純屬巧合，有旅途實屬不幸，戴晒頭盔幫佢。我講咗2次，好 OK， 係啦，就係譬如阿禮你落去買飯啦，咁樣，咁你跟住會點啊？即係譬如我 Manos 幫我落去買飯啦，咁咪落去買飯咯。咁我唔會買麵上嚟咯。係啦，咁但係你跟住係咪真係會落去買咗上嚟啊？係啊，但係咁咪買咗個飯咯。咁你唔好理我買飯團，跟住買餸咯，定係叉雞飯啊，定係一個白飯啊？因為你嘅 instruction 淨係買飯啫嘛。咁我係啦，但係我可以講，屌你唔識問下我？唔係喎，呢個例子係有啲 tricky 位嘅，係因為喺廣東話入邊買飯咧，即係嗱，你明唔明先？Buy a lunch 係嘛？係嘛？嗱，有可能係買個午飯，即係中午飯，可能買個白飯，係啦，又或者買個白飯都要買個飯， OK 講得通啊嘛。飯團都係買個飯。英文上邊就冇呢件事啊，即係你 buy me a lunch，咁你咪會買個即係咁我哋嚟過，喂 Manos please buy me a lunch， 你即係我唔同你講話 please buy me a rice， 咁你都真係走落去真係買個飯啦。buy me a rice ball，係啦，或者 rice bowl 咁樣啊嘛。咁咯，係啦。OK。